歡迎咧大家嚟到 Alpha Connect，咁我哋而家咧正式開始啦。咁咧先自我介紹先，我係咧即係大家今日嘅主持人，咁我叫做 Barry，我係咧香港啟發嘅同工，係啦，咁亦都咧主要咧就係同咧教會咧係做一啲嘅聯繫工作喺 Alpha 上面啦，係親子啊、婚姻啊等等呢啲嘅啟發所提供嘅材料上面咧係一啲嘅支援、訓練等等嘅角色嘅。咁即係我相信喺唔同嘅訓練裏邊咧，有機會可能曾經都見過大家。係啦，所以都睇到同大家 say 個 hi 啦，大家食咗飯未啊？係啦，係我見有啲都係啦，就係話食咗啦咁樣，係啦，咁即係你哋都可以開到咪嘅喎，開唔開到咪啊？係啦，開到咪咁啊，係啦，咁一陣咧就如果咧就睇下先啊，應該係允許哦，係暫時冇允許到喎，即係如果一陣咧，我哋咧係有得有好多發問時間嘅，咁所以一陣咧，我哋咧隨時俾大家咧可以開咪發言嘅。好啦，咁咧事不宜遲啦，咁樣咧我講講咧今日咧成個嘅run down 係點樣啦。嗱，今日咧我哋咧就請咗咧兩位咧嘅嘉賓嚟到咧分享咧佢哋 Alpha 嘅經驗嘅嚇，咁咧就會先有其中一位嘉賓啦分享啦，咁然後咧會有俾大家咧少少 Q&A 嘅時間跟住第二位嘉賓分享，跟住咧就會之後咧就全程咧係俾大家咧係可以發問問題嘅。好啦，咁咧而家咧我先咧介紹咧第一位咧會咧分享嘅嘉賓啦。咁咧佢叫做阿 Jo 歐耀祖咁咧佢係嚟自咧循道衛理聯合教會嘅舊主堂嘅咁咧呢間教會咧即係run 啟發咧已經咧超過10年以上噶啦。咁而阿 Jo 自己咧亦都咧係做啟發統籌咧，亦都係經驗相當豐富，係啦，即係無論係 run 呢個一般成人嘅啟發啦、少青嘅啟發啦、長者嘅啟發啦等等咧，都係有經驗嘅咁咧即係而佢教會咧做嘅啟發咧係一般性咧都係一啲咧比較小型一啲咁樣，咁所以咧即係喺香港啦比較多嘅堂會啦，可能都係中小堂會啦。咁希望咧阿 Jo 佢嘅經驗都嚟俾到大家咧一啲嘅啟迪，點樣咧喺你哋教會如果想辦一啲比較小型或者團契性質嘅啟發嘅時候咧，一啲注意嘅地方。咁好啦，而家咧就交個時間咧俾阿 Jo 咧可以同大家分享。哦，好多謝 Barry 咁樣就其實咧 Barry 你都講晒我嗰啲嘢啦，我都唔使點樣介紹，直接開波啦，唔好理咁多我哦，好先 好 share 好。咗嗰個畫面先。好，大家睇到我。OK 嘅，睇到嘅。OK 我想今日咧，即係同大家講下咧，即係開啟發啦。咁呢有啲實質上邊嘅建議，或者我自己有一啲嘅經驗咧，同大家講下嘅。咁開實質嘅啟發嘅時候咧，咁樣咧就先咧，我哋咧就要，係啦，我哋咧就要揀啦，揀低咧，我哋咧究竟用啲乜嘢系列嘅影片啦，同埋咧我哋咧要安排下啲日期啦。日期嗰個意思即係幾時開始啦，幾時完啊？揀啲乜嘢嘅可能？我係咪揀夜晚嚟到做啊？或者揀禮拜六或者禮拜日嘅時間嚟到做啊？咁要睇一睇，即係自己教會嘅 calendar 啦，又都可能咧要睇下嗰啲你想邀請嗰啲 target 嗰啲咁樣啦。咁亦都要咧就要預備嗰個啟發週末啦。所謂預備場地咧就係咧最緊要我哋咧咁即係會係做幾多，即係開幾多堂啦。啟發週末喺邊一集之後咧就做啦，咁樣我哋咧全部呢啲嘢咧都要安排嘅。其實尤其是地方啲啦，我哋可能都要 book 一個 campsite 咁樣啦。影片咧，其實咧，大家你見到咧，即係呢三套咧，都係咧比較即係 common 啲嘅。即係如果咧大家用過咧，或者見識過咧，都有新世代啦，有少青啟發啦，同埋咧呢個咧係舊年嘅啫，就華人啟發嘅系列咁樣樣。雖然咧佢華人啟發系列咧，即係都係國內即係或者馬來西亞嘅牧師佢哋一路去到拍，但係咧。舊年都已經開始咗，即係有一個粵語嘅版嘅配音出晒嚟㗎啦。基本上即係我哋自己過去嗰2屆咧，都係用呢個華人啟發，都覺得即係嗰個效果係相當之好，即係講啲信息講得係非常恰到好處咁樣啦。好，再跟住落。
咁樣你決定咗係點樣嘅時候咧，你咧就記得一定咧要去呢個啟發公司個 website 嗰個網站嗰度咧，去到做登記。因為點解咧？登記完之後咧，有幾樣嘢咧係非常好嘅。就係第一咧，就係咧你可以咧喺登記完之後咧，所有嘅影片、所有嘅組長嘅手冊啊、組長嘅訓練資源啊，甚至破冰遊戲啊，全部咧都係免費咧去到俾大家嘅。甚至咧就係一啲宣傳嘅資料，即係可能咧有啲 banner 啦，可能咧有啲Instagram 啊、Facebook 啊一啲嘅圖片咁樣樣，你可以 download 咗落嚟，跟住咧就攞嚟自己用噶啦。咁並且咧，你喺個登記嘅時候咧，你亦都可以將你自己教會嘅今次嘅呢個啟發咧，選擇咧做公開俾即係俾全世界睇到噶嘛。變咗咧，如果有咁啱咁巧有人咧喺個網上邊揾下，咦，我呢個灣仔區邊間教會又或者邊啲地方有啟發咧，你教會嘅嗰個啟發個名字咧就會彈咗出嚟，佢咧就可以撳到入去，去到睇，知道你係幾時開始啊，嚇諸如此類咁樣嘅。並且咧，如果你要買啟發一啲嘅資源上邊嘅嘢咧，都有啲9折嘅優惠咁樣樣啦。好。咁講下團隊啦，團隊咧呢度咧其實咧都幾多嘅嚇，有統籌啦、組長、行政、祈禱敬拜、膳食、總務接待同埋音響咁樣。咁我略略講下先，好快脆嘅啫。就係統籌咧，即係咧你要統籌晒成個咧，我今次教會想搞呢一屆嘅啟發。所有嘅嘢都係由呢個統籌，其實統籌加埋嗰個行政啦，因為可能行政咧要負責，可能咧要負責啲錢銀上邊嘅嘢啊，可能咧要 book 嗰個 campsite 俾呢個 Alpha Weekend 啊，所有嘅嘢咧都係咧由呢個統籌同埋行政咧去到，通常都係一個人做晒㗎啦。咁樣亦都第二樣咧就係好注重，唔係好緊要咧，就係要有組長同埋副組長啦。我哋啲揾人做組長，揾人做副組長嚇。一陣間會講下嗰啲招募嘅問題。咁亦都有啲祈禱啦。祈禱咧，我哋咧會分開，即係啟發之前，我哋亦都會祈禱啦。啟發進行嘅時候咧，我哋咧都會咁樣去到有個同步祈禱嘅嚇，有啲同祈禱隊嚟到乜嘢。如果啟發入邊咧，我哋覺得咦都可以唱下詩歌嘅，咁樣你又可能你要揾敬拜隊過嚟幫下手啦。咁最緊要就係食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咧都要咧睇下點樣安排到嗰啲膳食係點樣招待會係點樣啊，所有嘅嘢咧都係由膳食啦總務或者接待呢啲咧呢幾個有呢幾個崗位去到負責。音響就通常都係敬拜隊負責嘅咁樣嚇。好跟住呢幅圖咧就要講少少啦，即係我籌備啊嘛，籌備嘅時候咧有啲乜嘢嘢嘅時候咧，大家由左手邊嗰度睇過去，咁你見到咧，即係譬如話由2個月之前我哋咧就要即係嗰個籌備嘅時候咧就要開始噶啦，開始為呢個課程祈禱為如果有參加者嘅有 target 嘅參加者，亦都為佢哋祈禱啦咁樣嚇。2個月啦，1個月啦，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咧就係開始之前嘅第3個星期咧，咁呢個咧其實咧係用我哋教會嗰個做一個示範啊嘛。3個禮拜前咧，我哋咧就會咧喺崇拜入邊咧就去到介紹今期嗰個啟發我哋個異象係點樣樣，我哋個 target 係點樣樣，我哋希望係點樣樣諸如此類咁樣嚇。咁跟住咧就會我哋咧就會同啲弟兄姊妹講，因為崇拜啊嘛，全部教友都喺度噶啦，就會邀請佢哋咧喺即係會過嚟咧，去到參加一個咧叫做即係有個試應該點講咧？應該咧就會邀請佢咧就去下一個禮拜咧就過嚟咧，我哋咧有個咧就係呢個團隊訓練啦，就係譬如話我哋個組長，尤其是組長訓練嗰啲嘅有啲乜嘢巧妙啦，點樣去到 run 呢個啦，我哋咧就會喺呢個第2個禮拜嗰度咧，除咗做組長訓練之外咧，其實咧我哋咧都會喺當中咧，因為我哋之前1個禮拜咧已經介紹咗即係我哋今期啟發一啲嘅異象諸如此類噶嘛，亦都可以咧
將一啲嘅未認識啟發嘅教友弟兄姊妹咧，都可以咧即係邀請埋佢咧過嚟呢個做組長團隊訓練。雖然咧佢咧嚟到呢度嘅時候咧，佢咧可能咧佢都諗住係可能係淨係聽下知道下究竟係點樣樣，但係咧喺團隊訓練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會招募佢哋招募佢哋咧。作為即係可能，佢可能做到組長嘅，做到副組長嘅，或者招募佢過嚟，咦，做下招待啦，或者做下膳食啊嗰啲咁啊，全部咧都會可能咧會喺呢個2個禮拜前嘅呢個所謂嘅團隊訓練呢度咧去到做嘅。咁再招募咗呢啲嘅團隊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喺1個禮拜前咧，我哋咧就要試辦一次。所謂嘅試辦咧，就係除咗條片即係唔睇咁多之外咧，其他所有嘅嘢咧，我哋咧都要再 run 即係由頭到尾，我哋 run 一次。應該我俾大家睇一睇呢3個，我覺得係非常之緊要啦因為去到 form 成個團隊，亦都讓團隊咧知道究竟啟發嗰個理念係點樣啊，啟發佢係點樣運作咁樣啦。咁去到第5個禮拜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啟發週末嗰個訓練咁樣啦再過2個禮拜咧，就到真正嗰個 Alpha Weekend 咁樣啦。呢度咧就係我哋教會即係頭先所講嗰個 run down，即係就算係 trial run 試辦都好啦，我哋有晒所有嘅嘢。咁如果你哋貴教會咧，即係可能我哋咧未必有呢個詩歌分享或者見證分享嘅，咁到期時咧就查咗佢咁樣咧就 OK 噶啦，基本上咁樣咧啟發公司好好嘅，即係你上網去之後咧，你攞咗嗰啲資源咧，其中有一樣咧就係咧嗰個代禱卡、代禱行動，佢哋咧有一個21日嘅代禱行動，我哋咧就會將佢咧 download 晒落嚟咧，就自己即係除咗用佢嗰21日啦，我哋自己咧又再加多10幾，我唔記得咗加啦，即係加得10幾20日咁樣啦total 咧約莫係40天嘅代禱行動我嗰加落去嘅咧，我哋咧亦都可以邀請我哋自己教會嘅弟兄姊妹咧去幫手同我哋寫啲禱文啦，咁樣即係等佢哋嘅參與度更加多啲咁樣啦。咁樣啦，好如何令到組長、副組長能夠掌握啟發精神咧？叫佢哋咧應付有5類嘅一啲嘅學員問題有一啲咧嚟到咧就唔專心有啲咧就基督徒嚟嘅本身就係有一啲咧就係即係最多噶啦，一般嗰啲咧我哋咧未信嘅，或者有啲咧真係有啲渴慕，有啲慕道者，並且有一啲咧就係挑戰者，即係佢都諗住唔嚟信噶啦，諗住嚟踩場嘅咁樣咁其實咧喺嗰個要點樣做咧？喺嗰個頭先講嗰個訓練嗰度咧，同埋試辦呢度咧，就可以咧去到train up 我哋嘅組長同埋副組長點樣面對、點樣應對呢啲嘅唔同類別嘅學員嘅一啲嘅問題，或者佢哋嘅態度咁樣所以訓練同試辦咧係非常緊要嘅。點樣招待得好咧？咁樣，但係我想俾呢度咧俾大家睇咧。你隔離呢個咧就係一個我啦，一個咧就係我哋救主堂嘅啟發嘅監督即係佢湯煥榮義務教士咁你見到我哋咧喺塊面嗰度咧整咗支香港旗咁我哋咧就啱啱呢屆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想即係特別啲，想每次每一堂嘅時候咧，佢哋嚟到咧，我哋咧就會喺塊面嗰度或者有啲姊妹咧就唔好啦，佢哋喺隻手嗰度咧，我哋咧就黏一啲唔同國家嘅國旗，可能咧我黏咗西班牙嘅，咁我今次過嚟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會同佢哋講一啲西班牙文嘅歡迎你多謝你拜拜諸如好簡單嘅啫咁樣，每次咧都會同佢哋咧去到有一啲特別啲嘅嘢，讓佢哋咧認識下。即係唔需要，唔係好似太過死板咁樣啦。第二樣咧就係你見到呢個咧就係咧菜單嚟嘅，即係嗰一日譬如嗰一日嗰個食譜有啲乜嘢嘢咧，你見到係非常之精緻不過呢個唔係我哋教會整嘅，係有一次我見到第2間教會咧，佢哋咧整咗一個咁樣嘅菜譜出嚟
咁點樣試到？咁我哋都要試下我哋嘅弟兄姊妹嘅嗰啲招待嗰啲好唔好啊？搞出嚟嗰個氣氛好唔好啊？即係你見到我整嗰啲國旗喺度啫，可能覺得唔好咧，係咪？咁我哋都係經過試辦咧嚟到引證嚇。大家都驚住咧，有陣時咧，咦，我哋咧人手不足，所以咧，我呢度咧特登咧去到圈翻一樣嘢咧，就係咧，喺教會嘅崇拜裏邊咧，去到話俾所有弟兄姊妹聽，我哋今次嗰個異象係點樣樣嚇。我哋咧亦都一來啦，可以咧即係吸納一啲未喺啟發服侍過嘅弟兄姊妹，讓佢進嚟啦，並且咧就可以咧唔需要即係點講咧？即係唔需要咧喺我哋咧有陣時咧，我揾人真係好頭痛嘅時候咧，我哋啱啱呢次咧應該咁講，我舉個實例，我哋啱啱呢次咧，我哋自己都係咁樣做，喺崇拜裏邊介紹咗之後咧，我哋咧就將所有嘅弟兄姊妹，我哋都邀請佢過嚟呢個啟發嗰個即係第二周嗰個訓練嗰度嚇。我哋咧話就話咧，其實咧我哋同佢講，如果係團隊本身我哋即係內定咗約咗一啲，即係有啲弟兄姊妹係做組長嘅，嗰啲就叫做訓練。如果係中意即係想過嚟了解下嘅咧，我哋咧唔係叫做訓練，我哋只不過咧係啟發介紹嚇，即係第二周嗰個，我哋會同佢呢個係個啟發介紹嘅咁樣，吸引咗佢嚟到之後啦，讓佢了解我哋個意象。原來咧亦都讓佢哋明白，原來做啟發組長、副組長原來係好輕鬆嘅事嚟嘅咁樣。佢哋應該都可以做得到嘅，有好多有好多嘅資源咧，去到 support 佢嘅，而從而咧去到鼓勵佢哋出嚟咧，去到做組長啊、副組長啊，諸如此類咁樣咯嚇。人手不足個問題，咁新朋友不足嘅時候咧，咁其實就你見呢左手邊左上角呢啲咧就係咧啟發公司，我話你登記咗去咧就有呢啲咁樣嘅圖片啊嘛，你可以 download 咗落嚟，自己加翻自己嘅資料落去。咁我哋咧就會有祈禱卡啊嗰啲咁樣啦。有一樣咧就特別啲嘅就係咧左下角邀請要佢邀請內容，咁我哋咧自己咧就幫所有嘅教友，你只需要邀請，即係你見嗰度成紮文字咁樣啦，成紮文字，我哋咧就幫佢咧寫好晒一啲嘅內容，只需要將嗰啲內容咧去到 copy，即係 copy and paste，去到喺個 WhatsApp 嗰度咧 send 俾佢啲朋友嚇，無論佢啲朋友係點樣答都好啦，可能答佢我睇下先啦，我未必得閒過，諸如此類咁啊，我哋咧都有一啲default 嘅答案就係。係唔緊要，冇問題嘅。我哋咧即係下個禮拜，我再 WhatsApp 俾多啲資料你啦，咁樣嚇。即係嗰啲我變咗咧，嗰啲教友咧，其實咧佢咧都唔需要話去到自己去到諗下，我要諗下點樣邀請我爹哋媽咪咁啊。你或者你啲同事，你只需要咧按住呢啲嘅文字嚇 copy and paste 咧，就可以喺個 WhatsApp 嗰度邀請噶啦。完咗啦，好唔該晒，唔好意思。講耐咗，哦，唔緊要，係啦，多謝阿 Jo 啦嚇。咁咧，以係下落 OK，我就有個少少嘅投票活動，大家互動下先嚇。咁咧就因為咧就報名嗰陣時咧，咁都好多人啦，有成50幾人，我都想了解下大家咧就係咁嘅。大家有冇曾經舉辦過啟發咧？大家如果零次嘅咁未舉辦過啦，零啦。咁如果啦1、2、3咁大過3咁樣嚇，咁都想睇下大家即係呢度在座咧有幾多人？即係比較多都係未搞過喎，50幾 percent 都有啲1次2次嘅到3次都有，係啦。咁Joe 同阿 Stella 就係3次啦。睇下先嗱都差唔多啦。咦，咁真係60%以上咧都係第一次搞喎咁所以咧係啦，咁都好想咧就大家嚟。而家咧我哋俾咧大概咧係咧5分鐘左右大家咧係可以咧即係問下問題即係就住咧好似頭先阿 Joe 咧分享嘅咧。係啦，就可以問下啦，即係無論係話，我第一次搞喎，即係有啲乜嘢係最關鍵我唔可以漏或者係新朋友不足侍奉人員不足咁樣呢啲都可能係好常見嘅問題，大家都可以咧係即係隨便發問嘅。係啦，而家應該大家咧可以解除到你個咪嘅，係咪？係啦，我見到人啦，係咪？Catherine 你想問問題係咪？係啊，我首先咧，即係
想知道咧，因為我將會要搞個 Alpha Course，不過呢一個群組咧係 all ages 嘅，咩人都有嘅，少嗯年人啦，即係其實我哋教會會想預備我哋啲親戚朋友嚟做組員嘅，但係咁你喺選材方面咧，我見到嗰幾集啦，咁其實每一集都係針對唔同嘅人噶嘛，個年齡層噶嘛，咁我應該揀邊一集最好咧？即係邊一套片最好？系列邊個系列係啦？邊一好好。系列最好咧？係啊，好好好，係啦，咁啊，即係我都會答下 Joe 啊，Stella 你都可以嘗試下嘅，係啦，或者係 Joe 講下先啦，好似你都教會辦咗咁多年，你覺得邊一套哦適合 ，OK，all 好啊，好啊，ages 明啊？白明白。我自己覺得咧，即係你除非係，我覺得係得兩套揀嘅啫。如果你即係一個一係咧就新世代，一係咧就中華啟發。我覺得即係呢兩套揀嘅啫，基本上。咁但係咧，我就覺得中華啟發即係阿牧師講嗰個咧，係講得更加清楚，更加咩嘢啲嘅嚇，就比起新世代嗰啲。咁我又覺得即係乜嘢年齡層咧？我自己睇咧就係真係由職青，就算唔係，就算大專生開始睇咧，都 OK，都冇問題嘅。Even 就算話唔係喎，我都係中意即係 young 啲，用新世代嘅咁樣啊。我哋香港堂嗰邊啊，我哋有個牧師，佢哋都講佢話，喂，我哋用新世代，諗住咧有啲80幾歲嘅長者咧係跟唔到，但係其實唔係，佢哋一樣咧係聽得明白嘅咁樣啦啊。但我自己個人我就覺得即係或者貪新鮮定點樣，不過即係我係中意中華啟發會多啲嘅，其實嚇。嗯，係好。咁咧就我自己個價格補充啲啦，就係咧，如果你今次嘅對象你發現，其實你未必需要一定咧一開頭已經定，甚至乎你可以等咧係已經係報名，有一啲嘅收集到一啲人咧，你可以先至去決定，因為咧職青嗰個新世代系列咧偏向職青或者咧係在職人士咧會比較共鳴感大啲，本土人士咧亦都共鳴感大啲，因為係香港拍噶嘛嚇。咁如果你話一般成人可能會偏向即係大個啲嘅成熟啲嘅人士，或者係甚至乎係個群體性質都有啲新移民啊咁嗰啲咧，咁呢個華人啟發咧可能會更加 match 到佢哋喎，咁所以係可以建議大家攞咗個理解先，但係可以去到最後決定嘅。好，咁咧就亦都係希望答到 Catherine 你嘅問題啦。仲有冇人想問一問啊？俾多一條，然後我哋就可以下一個講員。sorry，我有個 further 嘅問題就係 further 嘅好，即係我可唔可以等人都好嘅，sorry 你可以問咗先，咁我睇下，因為我呢一陣仲有 Q&A 時間嘅。好，你問咗先，係啦，我想你問咗先。問下咧，你話等報名人數即係齊咗啦，知道大概有幾多人出席。咁我想問下人數每一個組咧人數有冇話理想係應該幾多個人到？好啊，Joe 同 Stella 分享下你哋嘅經驗啦。因為不過 Stella 一陣你都會講喎，係咪呢一 part？係啊，我都會講下分組。喂，好啊，不如就直接跳去俾 Stella 講啦，好唔好啊？直接回答埋順便 Catherine 嘅問題。好，咁樣咧，係咪我直接講㗎，Barry？直接係啦，直接就可以。好啊，好啊，好多謝 Barry 俾個機會我啦，亦都多謝頭先Joe 嘅分享啦。咁我相信大家而家都睇到嗰個 PowerPoint 係咪？睇到，係啊。Stella 你可以我頭先未介紹你啊，你自我介紹先啊，可以交俾你啦。好，等等先嚇，唔好意思。咁樣咧，我就係香港浸信教會啦，係編浸嚟嘅。咁樣就係喺啟發裏邊啦，其實我哋嘅編浸就係喺香港浸信教會啦。咁其實我哋教會咧舉辦咗 Alpha 咧就已經有20年㗎啦。咁其實咧我自己就係統籌喺呢個 Alpha 裏邊咧，就已經係有10年啦。因為一做傳道人咧，就喺嗰度做統籌咁樣啦。咁其實就係我哋其實每一年啦，即係講翻今日分開兩部分啦，主要就係講翻做統籌啲咩工作。其實頭先阿 Joe 都有講到啲嘅，咁啊我會補充翻啲啦。咁同埋另外咧，就因為我哋個教會係可能如果大家都知係比較大少少嘅，咁其實我哋過去啦，由一開始咧，我哋個舉辦咧都係比較人數係
即係偏向係多少少咁樣嘅。咁一陣間講嗰時就會講下啲咩重點。如果譬如想多啲人參加Alpha 嘅時候，嗰啲重點我哋要留意係啲乜嘢嘢咧咁樣。咁我首先講下統籌嗰方面先啦。咁我哋教會咧20年前就已經開始舉辦 Alpha。咁1年就2次啦，咁其實數下手指真係冇乜停過。其實 so far 我哋已經舉辦過40次有多㗎啦。咁其實咧，我哋都喺過去啦，好似頭先 Catherine 佢好好啦。其實佢問嘅問題，其實我諗我哋做咗咁多年咧，其實每一次做完，尤其是頭嗰1-2次，都要做一啲嘅檢討嘅。咁其實我哋嗰2次咧，其實我哋會睇返就係我哋主要咧就係復活節之後，或者咧係同埋咧喺暑假之後。咁咧，所以就係通常就會係4月份啦，同埋咧9月份嗰啲時間。其實咧，我哋係希望咧有更多人去參加，因為復活節好多人放假啦，暑假亦都有好多人放假啦。咁所以我哋檢討咗之後咧，其實呢咁多年嚟10幾年咧，我哋都會多數係揀4月份1次啦，同埋9月份1次。咁同埋咧，我哋就揀逢週5晚嘅。其實咁多年嚟咧，我哋都冇改過，因為已經咧係一個全教會性嘅一個嘅聚會嚟嘅。咁已經大家都知道，哦，每1年就有2次，都係星期5晚。咁正正就係咁樣咧，我哋就係吸納咗係唔同年齡層咧可以去參加。其實我哋咁多年嚟真係好感恩，我諗就係聖靈嘅工作啦。咁其實我哋由20幾歲，好似頭先有講到係職青，去到80幾、90歲。90幾歲都可以同一齊喺同一個聚會裏邊，都係冇問題嘅。咁樣咧，咁所以咧，其實如果揀星期5晚，我哋即係感覺啦，其實係放工嘅人士又會可以參加啦，啲職青。咁去到可能啲couples 都可以去參加啦，放咗工。又或者啲爸爸媽媽年長嘅，其實佢哋都要食飯㗎嘛。咁所以咧，我哋揀星期5晚，其實啲人有心嚟嘅時候咧，佢哋一定會係想 relax 啲啦。咁星期5第2日就唔使返工。咁所以咧，其實我哋每一次咧感恩，其實我哋so far 咁多年嚟啦，咁多年都其實每一次咧喺非疫情之前咧，都有120人參加嘅。咁我哋通常招募嘅義工啦，即係講緊係組長、副組長同埋 helper 咧，其實我哋都要有30個嘅義工，即係呢啲嘅成員咧去幫助去帶組咁樣咯。咁譬如話一陣間都會講下分組係點樣啦。而家有咁多人參與嘅時候，不過咧呢度都想講一講個重點。其實點解會有120人參加咧？其實我諗最初做嘅時候咧，我諗最吸引人啦。雖然我哋唔係好想話係用食物啦食去吸引人，但係事實上 Alpha 一個嘅最重點就係喺即係台上裏邊建立友誼嘅。咁所以咧，其實一開一個新嘅一個嘅聚會，即係講翻20年前嘅時候咧，我哋一開始已經有120人參加，係因為可能一個新嘅聚會，好吸引到弟兄姊妹，好想帶屋企未信嘅人啊或者朋友嚟參加。咁所以咧就去到有120人去參與喺呢一個嘅聚會。我個重點想講，其實咧係好希望有一個叫做帶領者，即係話弟兄姊妹帶一個朋友嚟。其實佢個陪伴咧係好重要嘅，佢個角色咧帶領者好重要，因為咧可以讓到佢哋可以留得低喺教會，即係留得低喺咁多堂嘅裏邊，10堂啊11堂，就係個帶領者可以陪住佢嘅時候咧，佢哋個出席率咧係會高好多。如果佢唔可以出席，即係唔可以全部都嚟晒嘅帶領者，其實咧鼓勵佢頭嗰2-3次點都要陪一陪佢嗰個朋友嚟，咁或者佢親人嚟啦，以至咧佢熟咗之後啲組長咧，咁其實之後佢唔嚟都係可以噶啦。咁啊，講翻下統籌嘅工作啦。咁頭先都有講到咧，就有宣傳啦，有招募義工啦，亦都要安排膳食啦，亦都有敬拜隊啦，同埋代禱者。咁我哋教會嚟講，因為呢個係全教會性嘅嘅一個嘅聚會啦，所以我哋都會有敬拜隊，即係攞翻教會嘅敬拜隊啦。當然係可能2-3個就帶真係真人咁樣去唱一啲嘅詩歌，咁讓到個氣氛咧，亦都會好好多嘅。咁喺統籌方面啦，有即係頭先就係講就要去做宣傳啊、招募義工、安排膳食啊咁樣。咁咧幾時安排膳食咧？係就頭先都有講到啦，差唔多要開始嘅時候嘅前1-2個禮拜，應該大概知道可能有100人參加，有幾多人參加嘅時候咧，嗰陣時2個禮拜前到啦，咁先至去物色一啲嘅譬如我哋通常自己教會啦，我哋教會就真係揾一啲嘅茶餐廳啦，又或者係有一啲係基督教背景嘅一啲嘅茶餐廳或者一啲嘅餐廳，咁樣就以一個 buffet style 咁嘅形式咧嚟喺當中咧，我哋就舉辦呢個 Alpha。
咁頭先講招募義工啦，同埋宣傳咧，頭先阿 Jo 都有提過，我哋通常都係大概2個月前，譬如我哋諗住復活節4月中嗰啲時間做咧，咁我哋大概2月中度咧開始做宣傳啦，同埋咧招募義工咁樣。咁咪同樣地啦，我哋都有代禱者咧，陣間講下其實禱告咧都非常之重要。咁我想 highlight 呢度咧講下一個叫做啟航前嘅預備同埋祈禱會，即係我諗頭先都有講到重點都係要祈禱行先。喺呢件事嘅裏邊咧，我哋係好早就已經係開始有祈禱，同埋咧嗰個預備會就係頭先都有提過嘅 Jo，就係話我哋好希望係能夠招聚晒啲義工。其實我哋頭先講我哋有30個義工，主要係組長、副組長同 helper。其實我哋自己都有個好好嘅 bonding。咁其實喺嗰個預備會裏邊咧，就係大家彼此認識啦，同埋講下，咦，今次咧我哋有幾多人參加啦，同埋咧我哋點樣分組。其實喺個預備會嗰時咧，係2個禮拜前，係即係個聚會嘅2個禮拜前咧，就會有呢個預備會，咁就會分派所有分組啲名單俾佢哋。咁頭先咧，我講到話分組嗰度，譬如我哋頭先講嘅，我哋有120個人參加嘅時候啦，咁有30個係義工嚟嘅，咁即係有150人。咁我哋過去咁多年咧，我哋嘅地方都可以即係可以接納到有150人咁樣啦。咁我哋就分10組嘅，咁所以可以除翻開，就係每一組係有12至15個人到咁樣咯。咁其實係咪理想咧？頭先 Catherine 問嘅問題，即係見仁見智啦。其實可能喺 Alpha 自己 Hong Kong，我見到佢啲片好好啊，即係啲訓練片，可能7至8個你可以容易啲同佢哋可以即係更加建立到關係啦。咁但係多人亦都唔係一定好嘅，因為個氣氛啦，大家可能有啲人唔中意講嘢嘅時候，咁啊由得可能中意講嘢嗰啲可能講多啲。咁當然啦，我哋做組長嗰啲，梗係盡量叫到每一個人都可以分享到。咁所以頭先講到分組，同埋我哋好感恩嘅，我哋會分年齡咁樣去分組咯。譬如當我哋有10組咁樣啦，咁我哋有好平均嘅，當係有啲20至30就係分2組，30至40又分2組，40至50又分2組，咁跟住啲年長又可能分2組咁樣，咁就係啲組長咧，我哋都盡量編翻下佢哋嘅恩賜嘅服侍啦。咁有啲係可能年長啲嘅，佢哋就會服侍嗰啲年長啲嘅新朋友；可能年輕啲嘅，我哋都盡量去揾一啲年輕少少嘅弟兄姊妹咧去做組長、副組長、helper 咁樣。咁樣咧咁我想講一講 highlight 下呢度有啲注意事項啦。喺嗰個預備會嗰度咧，其實有啲嘢咧都係要留意翻嘅，即係同翻嗰啲組長講翻。其實佢好重要。其實喺 Alpha 裏邊，我成日都好覺得佢哋好清晰嘅。其實係好重點，就係要真誠啦，好 real 啦，要係有關係嘅建立啦，同埋要成日有祈禱，有聖靈喺，相信有聖靈喺當中去運行嘅。咁所以咧，其實咧2個禮拜前開組之前，開始 Alpha 之前咧，其實就要啲組長、副組長喺1-2個禮拜內啦，提佢哋要翻嚟，即係佢哋報咗名㗎嘛，佢哋要翻嚟參加呢個 Alpha。咁首先做呢樣嘢就係要介紹下自己啦，嗰個組長係嘛？你係第幾組啊？你係第一組啊？咁再次話俾佢聽個課程係大概幾耐完成啊？可能3個月，每個星期5晚咁樣。咁話俾佢聽我哋會7點鐘開始接待你哋㗎啦，有嘢食嘅。最緊要就係我哋要去翻嚟教會，咁就要話俾佢聽教會嘅地址喺邊度。唔識嚟嘅時候咧，就點都要話到俾佢聽，我哋教會係點樣可以嚟到我哋教會咁樣。咁啦，最後咧就係想講埋啦，其實希望即係成件事係可能係全教會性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由開始嘅時候咧，應該就已經有啲嘅配套同埋跟進，即係話有啲人決志咗信耶穌之後咧，其實我哋係會有啲初信班啦、浸禮班啦，或者咧主要係主日學，俾佢繼續去參加，咁變咗佢可以繼續去成長咁樣。咁我簡單講少少嘅流程啦，呢個就係頭先講，譬如我哋每一次都係7點開始，去到夜晚黑9點9嘅。咁首先我哋會自己義工祈禱啦，跟住食飯。咁跟住咧，大概係7點9至到8點鐘就係敬拜時候。咁跟住8點至到8點2咧，就一定會有遊戲啦，頭1-2堂有啲 ice breaking 啦，同埋有見證分享，係揾弟兄姊妹去分享見證。咁最後咧，其實呢一個咧，好想講俾大家聽。就係咧，其實我哋就係冇用早期嗰陣時係頭嗰幾年咧，我哋應該係有用片嘅。咁後來我哋即係做咗一啲嘅檢討之後咧，我哋其實就因為比較多傳道人同埋牧師，咁我哋其實信息嗰部分咧，其實咧我哋就用翻傳道人
同埋咧我哋嘅牧師去分享信息嘅，都有佢好嘅一面啦。因為有陣時可能知道而家世界發生咗啲咩事，或者香港嘅社會發生啲咩事，咁我哋啲例子各方面咧都可以用翻而家嘅現時人面對嘅困難啦。咁但係唔好嘅咧，亦都唔係話唔好嘅。如果用片有樣嘢好喎，弟兄姊妹亦都好容易可以處理到點樣去用片嘅方法。咁好視乎即係自己嘅教會啦，自己覺得邊樣嘢比較理想少少。咁跟住有啲報告啦，同埋會分組咁樣。咁呢一個咧，我就或者未必有太多時間再講。呢個就係講啟發營咧 Alpha Day Camp，就係咧我哋教會除咗多數都會出去嘅，我哋就通常會揀沙田突破咧，就做呢一個 Alpha 嘅 Day Camp。咁就係成個 full day 咧，都係一個 Alpha Day Camp 咁樣啦，都係咧牧師同埋傳道人咧去分享信息咁樣。咁想 highlight 少少啦，下晝咧我哋就有祈禱服侍，同埋咧我哋都有呼召咁樣啦。咁咧跟住咧大概係5點鐘我哋就會嚟嘅。好啦，跟住另外一部分咧，好快脆講一講。咁其實我哋咧主力咧就希望係做到有50至以上嘅人去參加我哋嘅 Alpha 啦。咁一啲嘅注意嘅事項係啲咩咧？咁其實咧祈禱好重要啦。我諗無論我哋喺疫情嘅底下啦，我哋好感恩，仍然都可以做到 Alpha 喺 Zoom 嗰度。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哋祈禱翻嚟，所以以至咧我哋係好順利做到呢一個 Alpha 之餘咧，亦都有人決志咧信主，佢可以咧用呢一個咧舉手功能咧去表示佢自己想信耶穌。咁第二樣嘢咧，如果你想搞大型少少咧，咁就要宣傳方面咧，就係以全教會性嘅聚會去宣傳，即是話到咧，唔單止喺崇拜裏邊啦，家事分享要報告話我哋會有 Alpha 啦，同埋咧係即係要去到宣傳到可能喺團契小組每一個角落咧，都知道哇，我哋將會咧係要舉辦 Alpha 嘅時候咧，咁變咗佢哋就會好積極去邀請唔同嘅弟兄新朋友去翻嚟教會咁樣啦。咁我哋教會自己就會做自己嘅海報啦，同埋做自己嘅宣傳片啦。咁當然都可以用 Alpha Hong Kong 嘅海報同宣傳片。咁同埋咧最後有3樣嘢啦，想講就係其實咧，我覺得係要按恩賜服侍嘅。其實咧，譬如我哋無論主席又好啦，組長、副組長、helper 都好，其實當然佢哋你哋一開始做嘅時候，就一定參加啟發嘅訓練班。但我諗都係要即係最好，我哋喺過程嘅裏邊都係要激勵翻每一個參與弟兄姊妹，佢有傳福音嗰個心志啦，同埋即係要鼓勵喺呢一個 Alpha 裏邊就係輕鬆噶嘛。咁所以笑容啦、親切啦、聆聽關心係唔少得嘅。咁同埋咧，我覺得每一次咧喺 Alpha 裏邊一定有真人嘅見證分享啦，更加貼近即係人嘅需要啦，同埋有呼召，讓到咧未信嘅朋友咧可以有機會去信主。咁咧最後咧就係俾一啲我哋教會曾經做過一啲嘅 poster 啦，咁就係我哋宣傳我哋自己嘅 Alpha 咁樣嘅。咁呢啲都係有啲係 Alpha 係 Zoom 噶啦，有啲就係 Zoom 加實體啦。咁綠色呢張係最近啱啱4月份嗰張 poster 嚟嘅。咁有時咧，我哋就係全教會性嘛，所以我哋自己做翻自己嘅 banner 咁樣啦。咁呢個就係今期，我全部都係今期啲相，仲有幾張相就完畢㗎。咁呢個係今期啦，我哋都好感恩，有成70幾80人，連埋義工都有100人喺呢一個嘅 Alpha 裏邊啦。呢個係我哋教會嘅場地啦。咁我哋破冰遊戲啦，就係玩一啲，咁呢啲係我哋嘅食物啦。咁樣咧，呢個咧就係想講到，其實唔需要擔心咧年齡層嘅，其實咧相信聖靈會工作，咁所以呢啲係比較年長嗰個組，想俾大家睇下原來60、70歲、70、80歲都可以 form 到一個組，但係夾埋咧亦都有啲年輕嘅組嘅喎，你見到一班20、30歲嘅年輕人，亦都係同一時間喺呢個 Alpha 聚會裏邊，咁我哋有祈禱服侍啦，咁有人舉手決志啦。其實今次咧係今期咧有26個人咧係決志咧係相信耶穌，有啲係重新決志，有啲係決志第一次決志，所以我話呼召其實都係好重要嘅。如果想真係想多啲人參加咧，真係要俾機會佢哋信耶穌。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今次有大概70、80人係參加呢一個嘅 Alpha 之類咁樣啦。咁最後俾一個20秒嘅一個worship， 我哋嘅 worship 嘅敬拜嘅片俾大家睇睇，就 end 咗呢一個嘅 presentation 啦。時時刻刻伴隨住我哋嘅主，佢就係嗰位帶領住我哋走過恩典之路嘅主。我哋好，
咁我個 presentation 就去咗呢度啦。好多謝阿 Stella 你嘅分我享。又係 overrun 咗啲啲。唔緊要，唔緊要，係啦，即係好豐富啊！即係甚至我聽到咧，最後話呼召啊嗰度，哇！真係70人有26個信主或者回轉咧，即係令人好激勵啊！希望咧，即係我哋各個堂會啊辦嘅 Alpha 咧，都能夠咧，即係有好多人咧係決志信主。好啦，咁咧我又嚟咧同大家做個投票啊，咁樣啊，即係睇大家咧都可以表達一下咧你嘅比較需要嘅，希望我哋可以多啲 address 到你嘅需要，即係問你覺得 Alpha 咧？最困難嘅係啲咩嘅部分咧？咁我哋可以多啲集中講下嗰度嘛。即係話先拔頭籌啊，就係揾新朋友喎，係啦。咁你可以剔多幾個嘅，應該係 multiple choice 嚟嘅。咁你樣樣都艱難都得嘅，咁樣係啦。好，咦？咁找新朋友喎都係啊！一陣大家可以問多啲關於找新朋友嘅問題啊，係啊。咁大家睇嚟都聽完咧，即係 Stella 同阿 Jo 嘅分享咧，大家都好識做喎，即係好認識 Alpha 點做就冇乜人揀唔識做呢一樣嘢。好啦，咁大概咧，我諗都差唔多啦，即係都見到成個趨勢咧，都係揾新朋友上面啦，係啦。咁一陣咧，歡迎咧大家咧，即係可以問問題啊。好啦，咁咧就兩位咧都分享咗咧，即係大家嘅係啦。兩位大家都分享咗咧，你哋咧嘅一啲心得啦、經驗啦，以下落嚟咧就係啦，即係希望都頭先咧，希望答到 Catherine 嗰個情況咧，即係話嗰個分組啊上面嘅嘢嚇。咁而大家可以繼續發問嘅，係啦，俾大家咧可以咧就即係去開咪嚇，可以咧係問問題，或者你唔方便開咪嘅，打落去你留言區都可以，我哋睇到都會問嘅。好，咁似乎大家都喺度諗緊啦。不過唔緊要啊，我咧係事先咧就喺咧報名表嗰度咧都有一欄咧就問下大家想提問嘅一啲嘢，係啦，咁都有唔少人咧提出咗一啲幾有趣、即係值得參考㗎啦。咁譬如我都可以問咗先啦。咁Jo Stella 你都可以分享一下。好啦，咁咧其中一個咧就係咧問到點樣協助或者培訓教會嘅人咧出去就肯。即係去邀請人參加 Alpha，咁咧佢就特別提係職青團嘅，唔知點解佢要 mention 係職青團啊？可能係職青團特別唔中意邀請人嘅，唔知會唔會係但係可能亦都 general 嗰種咁講啦，即係話即係點樣就大家講多啲計仔啊，睇下點樣即係鼓勵啲弟兄姊妹去做邀請啊。係啦，阿 Jo 同阿 Stella，睇下你哋即係過往有冇啲咩好嘅經驗同大家可以分享下。好。咁我分享少少咧，即係其實因為我哋都係叫做係咁多年舉辦咧，我哋都係即係適合唔同年齡層啦。咁但係我哋都有時會諗下。其實點樣真係再可以叫多啲職青嘅，甚至可能淨係職青自己去舉辦一個嘅 Alpha 都可以。咁其實我覺得義工都好緊要咯，即係可能阿 Jo 或者阿 Barry 都可以即係補充。即係我覺得義工係緊要，除啲職青好可能你一叫佢翻嚟教會，即係基本上就係零啦，即係 no 咁嘛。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諗過，一班如果職青佢哋有心志係想邀請朋友，但係其實真係難嘅。咁我哋會去 hiking 咯，譬如而家好似啲年輕人好中意去 hiking 嘅一啲健康啲嘅活動，或者飲下 drinks 啊，可能做咗幾次咁樣嘅情況之下。咁可能當然你有啲傳道人好或者領袖一齊去，咁變咗可能有機會就講到一啲嘅困難啦，講到可能返工嘅問題有困難啦，咁嘅時候咪同佢做一個可能 Alpha 職場又得，咁或者係返教會去搞個職場嘅小型啲嘅一個嘅即係 Alpha 咁。咁我覺得義工係緊要，係一啲嘅義工。好我咧都同意阿 Stella 所講，即係有一啲嘅嘢咧，去到 trigger 佢哋。即係我自己最近咧就接觸到一啲嘅桌遊啊。原來咧即係我有個牧師咁樣，我走去上堂啦咁啊。呢位牧師咧，咁佢咧亦都係啲桌遊嘅導師嚟嘅，基本上。咁佢哋同我分享咗佢點樣用桌遊咧嚟到做一個福音嘅義工
甚至咧愛嚟做零售咁樣。咁我自己學咗之後咧，跟住我都喺我哋自己教會咧，去到即係睇唔同嘅小組，約佢埋佢哋，甚至約埋一啲嘅長者出嚟咧，一齊去度玩。我都想試下呢個即係咁樣嘅效果得唔得咧？咁樣咁我都係我試過有4次咧，即係佢哋出嚟嗰個效果咧，佢哋玩到不亦樂乎啊！好多嘢咧，佢哋都可以咁樣去到，即係同大家有啲嘢唔本來即係本來係就算係小組入邊嘅弟兄姊妹咧，佢哋平時都唔講嘅。原來咧玩完桌遊之後咧，喺桌遊之後嘅分享咧，原來咧我哋又知多啲認識呢個弟兄姊妹多啲咁樣。咁我覺得真係幾好嘅。其實我哋而家都開始同阿牧師佢哋諗緊，會唔會將會將呢樣嘢咧，去到搞一個定期嘅一啲嘅桌遊活動咁樣啦，就係去到吸引，即係我哋吸引Hong Kong U 啦，因為我哋教會喺Hong Kong U 嘅樓下咁樣，咁亦都可能吸引即係叫我哋弟兄姊妹嘅佢哋嘅同事咁樣放工一齊翻嚟喺教會附近食啲嘢，就上嚟一齊去到桌遊玩翻個零兩個鐘咁樣樣，係啦。我都想分享一下咧，就有一個嘅例子啦，就係咧一個叫做咧，我哋而家職稱，如果講職稱咧，我哋就叫做一個叫Gen C 呢個世代嚇，Gen C 世代咧，即係大概係即係而家20零至30歲之間咁樣啦嚇。咁咧呢位咧朋友而家影相嘅最大嗰個頭嗰個咧叫阿 Ben 啦嚇。咁佢同幾位嘅職稱咧，佢哋即係咧心裏邊咧有一種嘅即係passion 啊，就係好想咧係用 Alpha 呢樣嘢咧去接觸咧即係佢哋嗰啲都係職場裏邊嘅職稱。咁咧佢就其實咧就搞咗個佢哋見後邊咧有個自治地式叫圍爐咁樣啦嘅一個活動嚇。咁佢哋開頭6個人，咁即係好努力咁樣去邀請自己嘅 friend 都唔算唔錯啦，都成10幾20人啦咁樣。咁佢哋就 start 咗呢個 Alpha， 但係佢哋發現咦，淨係呢10幾20人咧，似乎個大細咧都仍然係好 small scale 啊。於是乎咧，佢就諗職稱究竟點樣可以去邀請多啲職稱咧？佢就發現，喂，呢個世代 social media 好緊要，佢咧就係即係去用 IG 呢樣嘢去，咁甚至乎咧，佢就話，即係其實不如落廣告啊，我哋將呢個圍爐活動咁樣 po 上去咁樣。佢話唔知都係用咗幾百蚊嘅啫，哇！跟住咧有一個好 amazing 嘅出現咧，就係咧，竟然去到最後聽收，經過幾個禮拜之後咧，有成60-70人join total 即係話其實本來10幾20人，但係有40人咧，其實係 through 個 social media 去邀請翻嚟嘅。識唔識㗎？唔識嘅，佢就係睇到個 post 覺得咦好似幾特別喎，圍爐同埋都有少少一啲好似宣傳一啲關於喺職場上面一啲嘅新生代究竟咧就我哋點樣揾翻價值意義咁樣，有啲咁嘅口號嘅。咁咧好感恩啦，即係最後呢度你見咧嗰個相裏邊咧就係嗰幾十人喺度。咁我相信咧，即係咧你用翻咧佢哋平時接觸嘅媒體，用一個咧佢哋想理解嘅一啲嘅topic 嘅宣傳咧，其實會吸引到人嘅咁樣咁即係可以講一講呢個嘅情況啦。好啦，咁咧就都俾時間大家啦，歡迎隨便問問題。係啦，請問大家應該都開到咪係啦，或者係可以打喺聊天室啦。好，我見咧睇睇個聊天室先，係啦。有位咧 Raymond 就咁問嘅 ，Alpha 嘅短片咧每次都2-3條問題，每次中間咧都有啲停頓位問問題，咁究竟睇晒先討論好啊，定還是有問題就停咁樣去？邊個方法較好咧？咁樣係啦。好，咁交俾2位啦。我哋咧教會即係最近即係做長者啟發咧，如果做長者啟發咧，我 highly recommend 咧，一定咧就係睇一睇就停一停，就去到答一答嗰條問題。因為咧啲長者你要去睇晒成條片咧27分鐘，你先至再問翻佢第一條問題係啲咩咧，佢都遊晒暈㗎啦咁樣。咁所以就一定咧，如果係長者一定咧就要咁樣咯。但係如果係啲職稱嘅咁樣咧，亦都可能因為咧，如果你即係點講咧？即係逐條答咧，就係可能咧就會即係會比較嘈啊。
因為你梗係喺個 hall 嗰度咁樣睇㗎啦，咁你梗係啲台凳凳啊，你每一小組梗係即係喺晒隔離㗎嘛，咁變咗咧就會即係可能傾偈咧就會唔係咁好，唔係咁方便啦咁樣啊。但係如果唔係嘅話，你可以一次過即係睇晒成條片20幾分鐘，哦，跟住咧就帶佢哋咧入去即係唔同嘅房嚇。呢間房咧係1號房、2號房、3號房咁樣，咁有一個獨立啲嘅空間，咁佢哋可能傾起嘢上嚟咧，就會即係open 啲咁樣啦嚇。嗯，係。咁阿 Jo 咧，我諗都分享咗即係一個基本概念啊。咁即係話主要考慮咧就係佢哋嗰個專注力啦。啊，其實少年人都會係嘅喎，少年人我都建議咧係睇一條傾一條嘅。啊，咁如果一般成人嚟講咧，其實睇晒先傾咧，反而有一個好處嘅。咁我諗 Stella 都會即係會講講即係係你嘅睇法啦。如果因為我知你應該係睇晒一次過傾嘅。係啊，係啦，有我哋冇咩好通常都處啊？我哋有咩好處？其實我諗，即係我諗個氣氛嚟講係即係一齊去一齊，因為通常我哋開組咧就係睇晒，即係睇晒片又好，或者我哋分享信息完晒，咁就一次過就好似頭先阿 Jo 講，我哋就會分房，譬如10個房咁啊，每一個房喺翻自己個房嗰度就自己傾翻咁樣咯。咁第一就唔會嘈到其他人啦，因為真係如果係會好嘈嘅，冇可能嘅事。咁所以同埋會專注會好啲咯。咁同埋佢哋係可以自由分享，其實唔一定要係即係可能係 Alpha 嗰幾條問題嘅。當其實佢哋有自己一路睇一路去自己去諗反思嘅時候，其實佢可以喺開組嘅時候，即係個個都問一啲唔同嘅問題都得嘅，未必一定係要回應嗰個問題，因為其實佢哋可以係好闊㗎嘛諗嘅嘢，係。係你咁所以我講得啱，哋一定你講啦，因為嗰個 alpha 如果一條睇一條傾一條，咁你就梗局傾嗰條啦。咁但係如果個組已經話整體成個組有30分鐘、45分鐘俾佢傾嘅話，咁佢可以個組長比較彈性去處理啊，可以又傾下呢啲，又傾下嗰啲，啲人又可以問下呢啲，問下嗰啲，咁佢嗰個即係彈性會比較豐富啲。好啊，咁我哋去下一條問題啊，開始有陸續有問題啦，係啦。咁咧就你想了解下招募 Alpha 團隊同組長有咩特質嘅咧？咁樣注意有啲咩特質適合做組長嘅？咁你哋應該好多經驗啦。我可以分享下先啦，即係譬如我哋做咗咁多年20年嗰陣時，譬如永遠都有第一次啦。咁我諗第一次都係我諗由傳道人佢哋自己即係可能都熟悉一啲嘅領袖啲啦。我諗做一個 Alpha，我諗都係揾一啲成熟啲嘅弟兄姊妹，同埋都可能會 spot 到有啲係比較有傳福音心志嗰一啲，同埋親切啲啦。咁其實就好就已經 OK 嘅。咁後來咁我哋成全噶嘛，咁做咗咁多年，咁有啲人可能唔做啦，有啲人可能即係退，即係比較年紀或者可能未必再想做。咁我哋不停都有新血嘅時候咧，咁就係通常我哋就會 spot 到，即係呢個係我哋個人啊或者教會，通常就係譬如佢每一期都見到佢帶一兩個朋友嚟，或者每一年都有一個啦，咁唔好話每一期，咁你會見到佢成日都帶朋友嚟，其實佢已經係對於傳福音好有熱誠啦，咁呢個係一個最重要嘅一個嘅考慮，一個好重要嘅恩賜係可以去服侍啦。咁同埋見到佢好中意人咯，好中意接待人咯，係好緊要啦。因為我哋喺 Alpha 裏邊都係講緊建立關係，咁其實佢中意接待人，佢有一個接待嘅恩賜同埋傳福音嘅恩賜，我覺得係最理想咯。係啦，咁就要傳道人啊或者啲領袖去 spot 到，咁跟住可以轉介，咁就可以參與。咁其實唔係，我覺得個門檻唔係好高，最緊要係肯去接觸人，願意傳福音咧，就已經可以做到組長、副組長、helper。咁通常佢哋做 helper 先啦，我以前都做過 helper 副組長，跟住做組長咁樣，咁就越嚟越就可以即係邊學邊做咁樣，可以爭取到經驗咁樣。阿 Jo 有冇啲咩經驗之談？冇啊，完全同意。係啊，我都認為係咁嘅嚇，即係尤其是咧，若然咧佢係喺 Alpha 裏邊咧參加過
喺 Alpha 信主嘅咧，嗰啲特別咧，相信佢係好認同 Alpha，同埋咧喺將來咧就更加即係拿捏得到咧 Alpha 嗰個味道咧，係去到做大組咯。所以大家記住，每搞一屆嗰陣時咧，就唔好等完啊！即係咧，你已經 spot 緊啊，會唔會有啲人啊，可能基督徒或者初信主嘅喺裏邊啊，其實可能將來成為到個團隊。嗯，好啦，咁啊，睇下仲有冇新嘅問題先。好，有咯，點樣處理咧？即係中間有缺席者嘅安排，使唔使理會啊、補課啊呢啲啊？係嘛？多的是我啦，係哋咧咪缺席就唔理嘅，缺係席咧就缺席噶啦，亦都唔會同佢補課，亦都唔會咩嚇。不過咧有一個咧就想即係呢個問題咧就要提一提嘅，即係如果我哋咧應該係去到信心點樣嚟啊，即係點樣叫做信耶穌嗰一課嘅之後嘅話咧，如果譬如話咧有一啲嘅新朋友佢想參加啦咁樣樣。但係如果係過咗嗰一課，即係講信心嘅嗰課咧，我哋咧就會即係reject 佢噶啦，叫佢下次先至過嚟噶啦咁樣樣嚇，因為佢前頭嗰幾課佢唔知耶穌係邊個，唔知耶穌為佢死喎，你又唔知點樣信心，又唔知點樣嚟喎，跟住先至再上下後邊嗰啲讀經啊、祈禱嗰啲，咁我哋覺得一定係唔係好適合佢咯。但係如果倒翻轉咧，如果係有個可能有個基督徒可能回轉，有個咧就冇返教會好耐㗎啦，咁樣咧突然間咧唔知點樣就聖靈感動佢撩起佢條筋咁樣，咁我哋咧就可以叫翻佢，即係喺往後嘅乜嘢堂都可以過嚟參加咁樣咯嚇。嗯，好啊，好，咁啊，我再問多啲問題啦。有人問啦，即係 Samuel 問持續開辦，下期再來參加邊一課？係啦，即係我諗我理解嘅意思就係話你第二次開辦啦，咁上次參加過喎，咁今次嚟，咁參唔參加得咧？或者參加邊課咧？咁樣嚇，大家有咁我冇呢不如答啲考慮？下啦。好，咁樣通常如果佢上一次已經參加過啦，我當佢有一兩次缺席都好啦，佢下一次參加咧，咁我一定鼓勵佢你要帶新朋友嚟咯，就唔可以自己嚟咯，你明唔明？ good 係係啦，一定係全福音噶嘛。咁如果佢缺席咗好多次咧，咁真係個別情況睇下可唔可以再俾佢再上多次啦。但係我永遠都係要鼓勵佢帶新朋友。咁，如果佢係未信者咧，係佢上次嚟，今次嚟第二次。未信者都俾佢嚟嘅，未信嘅都俾佢嚟，但係都叫佢繼續帶朋友嚟啦。你揾一個初信又好，總之一個朋友又好，總之或者信咗都好，即係我哋都好希望。其實我諗 Alpha 嘅工具就係想認識更多嘅新朋友，可以翻到教會。可能有啲可能冇翻教會好多年，其實佢可能信咗主，但係我哋都會希望透過 Alpha 佢可以再次重新投入教會，同埋再次重新認識神。所以我都每一個機會，我諗都希望可以俾到佢哋可以翻到 Alpha 嘅。好。阿 Jo 咧，阿 Jo 呢方面有咩見解啊？哦，我反而我想講下咧，就係咧，如果即係我哋咧會留意 mark 低上一屆嘅啟發，甚至再上一屆咁樣啦，有冇一啲嘅學員咧，佢係冇去到 Alpha Camp？如果佢係冇去到 Alpha Camp 嘅話咧，我哋咧都會喺今屆咧都特別邀請佢咧過嚟去到 join 翻我哋呢個 Alpha Camp 咁樣咯。因為我覺得呢個係非常非常重要，即係讓佢去到經歷到聖靈咁啊，可能就不再一樣啊嘛。係，哇！呢個都係好好嘅提醒啊。好啦，咁咧時間咧都差不多啦。咁我諗咧最後咧都有少少即係嘅closing 嘅一啲講解啦咁不過咧都想同大家咧玩多一個咧嘅投票遊戲啊。咁呢個都幫到我哋咧下次咧再做呢一個嘅啟發 Alpha Connect 咧更加好嘅。好，咁咧就多睇睇先啊。停止，好，喺呢度，好。
好啦，咁咧見大家都籌備得差唔多，好啦，咁投票之際咧，咁樣我都想咧同大家講少少即係一啲報告啦嚇，讓大家咧可以即係睇一睇咧，咁嚟緊咧發生嘅，即係大家可以一齊去參與㗎啦嚇，咁見大部分都投咗票啦，好，感謝大家嚇，希望咧下次我哋做得更加好嘅。好嗱，咁咧就等先啊，好嗱，咁我哋今年咧就係咧。2024年咧 Alpha 咧就推動一個叫全城啟發嘅一個嘅運動，就係話所有教會喺一齊開啟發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喺即係好似咧集中咧，我哋一齊去宣傳啦。咁我哋喺全港咧唔同嘅地方裏邊咧係去咧宣傳咧 Alpha 啦。咁有啲對街嘅大 banner 喺掛喺行人路嗰度欄杆，咁我哋已經同路政署申請咗，咁18區都有我哋嘅宣傳啦。仲有喺我哋期望喺一啲公共交通工具啦上面咧都有啲宣傳。咁所以咧，即係如果好似頭先阿 Jo 講如果咧你開啟發嗰陣時咧，記住喺個你嘅系統裏邊咧 tick 就話你想公開你嘅啟發，咁所有咧呢啲嘅橫額即係咧係喺街嗰度嗰啲咧，其實咧都會咧能夠咧瀏覽到已經公開咗個啟發，咁咧你都會在名單之中，就會有更多咧人咧可以咧嚟參與，係啦。咁頭先揾新朋友係其中大家最困難噶嘛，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想幫助大家嘅一個好嘅策略啦咁咧我哋咧全城啟發咧今年咧就製作咗好多全新嘅一啲嘅宣傳刊物，係啦，咁咧就可以俾教會係去咧有啲免費可以攞嘅，包括咧可以免費攞個易拉架啦。包括咧就好多嘅祈禱卡啦等等咧都可以攞嘅，咁仲有一啲咧嘅 template 啦，就係都係全新設計，可以攞嚟做咧宣傳嘅物品，係啦，咁登記咗上我哋嘅網站就可以攞到噶啦。好，咁第三個咧就係講翻啦 ，Alpha Connect 咧就唔係一次嘅，咁咧嚟緊咧個月都會有，下一次8月15號時間一樣8至9點啦而咧就8月嚟緊8至9月咧有3個嘅活動咧會進行嘅，包括咧就係咧啟發嘅體驗同埋小組嘅帶領訓練嘅咁呢個咧係成人嘅，即係你可以話 all ages 咁樣嘅觀念啦8月13號晚嘅。咁另外咧頭先講到 Alpha Camp 咁樣Alpha Camp 就係啟發週末啦，我哋咧就有一個嘅訓練專係講咧啟發週末咧點樣運作同埋點樣做祈禱服侍嘅8月29號晚。另外，如果你會做咧少青嘅啟發嘅話咧，9月12號晚咧呢個嘅少青啟發體驗同埋訓練咧就啱你啦。好啦，咁頭先講到啦，全城啟發啦，咁樣就即係話咧，我哋係即係鼓動咧，大家咧一齊咧係去開辦啟發。咁所以咧就如果咁樣嘅話咧，我哋需要咧緊密地咧聯繫咧，以至我哋咧更加能夠係一齊咧係去推動呢件事喎。咁所以咧我哋咧有一個嘅聊天群組咁而家咧你大家見到個 WhatsApp 啦，你嘟你就可以加入呢個 WhatsApp 群組。或者你嘟唔到嘅時候唔緊要嘅咁你都可以咧，我而家 send 咗個 link 咧喺當中，大家可以開翻個聊天室咧，撳一撳嗰個 link 咧，你就可以加入到呢個群組，收到我哋咧最新關於咧舉辦啟發上面咧種種幫到大家嘅一啲重要嘅信息。好啦，咁咧今晚嘅時候咧都差唔多啦又 overrun 少少希望大家咧都即係體諒。好啦，咁咧我哋今晚咧時間去到呢度啦。咁若果你想即係有更多提問嘅話咧，歡迎可以留一留低，咁我哋咧都可以有短時間為大家解答嘅。係啦，好啦，咁咧都多謝大家啦。咁今晚我哋去到呢度為止，感謝。係啦，咁阿 Jo 同阿 Stella 留低因為可能仲有啲其他人可能想問問題，都歡迎佢可能留多一陣嘅。